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佛系生活。今日咧我就嚟到位於 Davie 嘅 Eco Growth Farm， 就係為咗食呢一隻 Sweet Thai 荔枝。嗱，佢點解叫做 Sweet Thai 荔枝呢？原來呢一個荔枝園咧係由一位姓蔡嘅教授所創立。30幾年前咧，蔡教授咧就係用一粒荔枝核培育咗佢第一棵荔枝樹。喺2018年嘅時候咧，現有嘅2位業主咧就同蔡教授買咗呢個荔枝園繼續發展。呢個荔枝園嘅荔枝品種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雜交品種嚟嘅。佢係由黑葉、毛里求斯同埋 Bradward 3種荔枝混合而成。除咗荔枝、芒果同埋農場雞蛋之外咧，佢哋仲有自家製嘅荔枝汁，真係好好味。頭先我同現任荔枝園主傾偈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佢會繼續將蔡教授嘅荔枝園繼續發展，佢唔會將呢塊地賣出去而俾人起樓。所以農場主 Esteban 佢對荔枝園嘅繼續保育係對 Davie 呢個城市，甚至係南佛羅里達州嘅荔枝培育都有好大嘅貢獻，可以令大家繼續食到非常之香甜美味嘅荔枝。如果你都中意食荔枝嘅話咧，你就要快啲趁呢個季節嚟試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